大家今日我繼續嚟測呢個嘅唔係虛無歸零嘅忍者飛船兩包，咁就呢兩包就係 Camman 揀嘅。好，第一包，哇！好閃好閃嗱，睇唔睇到？喂，近少少近少少，係咪好閃好閃？嗱，似係凹嚟嘅，感覺上好似唔知點解有啲簡中嘅。個咩啊？個咩啊？火咩？嗰隻咩啊？電色咪先？點解呢個咁似我哋上一次開嗰個嘅？我上一次有呢個位開，又係佢啊！又係獅子頭喎，火焰獅啊！又係佢啊！好冇料，喂，又開中呢張，上一次而家 Camman 個眼擘到地球咁大，又中咗呢張，好運氣真係好好啊！有冇機會可以中金卡咧？3包中金卡有冇可能？有冇可能咧？我呢包又有閃，不過咧就好似啲銀閃啊！妙貓，哎呀，阿盧喂，唔錯都，呢個咩磁石啊？話呢個係咩嚟㗎？冇咩啊？係咪無屬性啊？唔記得咗呢個咩屬性？冇咯，結果今日又係今次多咗呢張嘅能量啦，同埋另外一張就係又翻嚟啦，火焰獅。呢度2張嘅點積，2包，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